早晨啊，各位，今日歡迎收聽運動與情緒健康協會嘅呢一集啦。咁呢，就喺前日呢，就有單新聞呢，就關於一個82歲嘅老翁呢。咁佢就係喺個住所度叫做跳樓啦，離開啦。咁個自殺動機呢係。即係佢係點樣咧？佢跳完樓之後，咁警方到場之後咧，就發現咗同喺佢住所入邊個單位入邊咧，亦都有一名女屍喎。咁佢嗰個係佢同居嘅一個女伴啦，咁係50幾歲嘅。咁咧就佢嗰個男嘅個背景咧就係82歲，咁就30年咧就有呢個嘅兩名女兒啦，咁個女嘅咧就喺內地落嚟嘅，咁就係喺女嘅喺內地落嚟啦，咁佢所有親戚都喺晒內地嘅，咁淨係喺香港就同呢個男事主一齊嘅喺呢個單位入邊啦。2013年嗰度就即係講緊十幾年前啦，依家2025。咁12年前已經係喺呢個單位同居嘅，但係個重點咧就係個男方嗰位老人家咧有妄想症嘅症狀，但係咧就拒絕就醫嘅。咁咧佢就懷疑咧嗰個女方係即係懷疑50幾歲嗰個女事主咧就有外遇啊，咁就所以就一怒之下咧就可能就又狠下毒手啦，咁之後咧就自己又再去到墮樓啦，係啦，就不治啦。咁係即係佢呢個背景咧就係非常之唔好啦。咁首先就要講下點解佢年紀開始老有一個乜嘢問題咧？就係例如可以賴埋去何太同埋可伯呢一間新聞，又係差唔多喎。點解會咁樣呢？就係因為開始年紀大嘅人，佢呢就好需要人哋去到共同去到陪伴嘅。即係嗰個問題喺邊度呢？就係要陪伴啦。咁冇辦法，你雲心樓呢單就係有埋妄想症，咁即係成日話隔離嗰個會就出軌。咁可能源於係因為佢嗰個生活習慣係有個咩問題咧？可能缺少咗一啲正面嘅社交啊，即係例如可能捉棋佢有寄託，打麻雀有寄託嚇，咁亦都係82歲啦。咁首先亦都係年紀開始非常之大，佢又會即係比較需要人哋照顧嘅，因為年紀大開始佢啲朋友相信都係比較少啦。點解會少啊？因為佢嘅圈子可能有啲人就離開早過佢，有啲人咧就即係死得早過佢啦，有啲人就移民啦，或者佢身邊嘅朋友越嚟越少，你冇一個正面嘅social network 咧，就係例如你落街晨運做運動，咁佢啲朋友隔離可能俾佢即係有呢啲咁嘅建立一個正常嘅社交圈子啊。咁個人就會正面少少啦，同埋佢亦都係有妄想症，就會去到要尋求協助，可能要食啲藥啊，咁可能會令到佢嘅精神狀態會好啲，咁就會少啲啦。咁其實做運動一定係幫到手嘅，點解啊？因為佢做完運動個人都自然會瞓覺啦，身健康翻少少啦。即係你有一個運動嘅習慣，你長期做就會好好多嘅。咁佢就應該係缺少咗呢一方面啦，咁同埋嘅女，佢隔離嗰個就即係都好無辜啦，係咪？即係可能真係冇呢件事發生嘅，但係真係冇辦法。咁呢件事係非常之係可惜啦。咁到何太嗰度啦，何太嗰度又係咁樣嘅喎，即係可伯嗰度咧，點解會又係差唔多歲數㗎？即係你大家即係佢又係見到。就你見到佢其實個收場都係離婚㗎，咁你當初點解會喺嗰個街市嗰度飲湯嚇？可伯係飲湯式㗎嘛，咁點解會咁樣去到就會突然間點樣講咧？突然間會
會係話會即刻要結婚咧？因為可能佢年紀可伯都係70幾80歲噶嘛，咁就都係好想揾人照顧嘅，因為佢太太又係離世咗噶嘛。咁啱咪遇到阿何太啦，即係前何太啦，係咪先？咁就變咗，咁人哋係好有目的嘅喎，咁佢又唔知喎，咁佢又但係佢嗰一刻個內心應該係都係想即係咁耐未試過啊，即係可能佢離世咗，未試過呢個又冇正常嘅習慣啦、健康，佢其實可伯都係好正常一個圈子嚟㗎。咁但係可能佢就係冇咗另外一邊陪伴住，所以就突然間會有一個人走埋去，就突然間覺得佢好好，所以就無啦啦就好快又結婚，到即係成件事都好快㗎嘛。佢係即係可伯同埋前何太呢單嘢都係好快結婚，跟住又話要去到送禮，又話要去到開鋪頭㗎嘛，又話要就係要為咗嗰400幾萬嚟乜嘢㗎嘛。咁好明顯就即係內心一定係年紀越大嘅老人家，內心一定係比較孤獨，同埋更加需要俾人哋關注，更加需要俾人哋去到了解更加多嘅，因為一定係嘅所以一定要正常嘅社交都係講緊啦。你隔離朋輩，就你有一班人去到維係住嘅呢啲咁嘅正常圈子呢，咁你起碼大家會互相支持啊，同埋即係唔會咁孤獨啊嘛。咁佢就係應該係即老人家年紀人口老化就會面對一個咁嘅問題，所以一定係要年紀越大啊，更加需要有一個正常嘅運動習慣。你一缺少咗一樣嘢咧，你啲身體機能一出咗嚟咧，咁就大鑊啦，咁就有問題啦。因為可能你直頭係腳痛嘅，腳痛風濕，咁你又去到覺得係咁樣行法。咁你又可能行唔到山，又可能做唔到呢啲習慣。你腳痛可能要靠水療啊，或者其他方法物理治療，去到點樣都要去做，就唔好唔理佢。咁開始年紀大啦，身體又差咯，身體又差，可能你唔用腦啦，即係你本身可能都要靠拐杖，你都唔去到去到克服啊，或者你唔去踏出第一步少少嘅習慣。咁你就越嚟越嚴重啦。後生嘅，我哋未去到年紀老化之前，我哋亦都係忽視咗呢個問題，更加啦。希望所以就係透過我哋呢一個運動與情緒健康協會，幫大家建立一啲正常良好嘅習慣，去到或者聽都得㗎，或者 share 開去都得。佢記住我哋呢個會呢係非牟利嘅團體嚟嘅，咁亦都係會聯同其他坊間嘅社會福利機構啊，或者其他社工去合作，去到改善我哋呢個香港社會嘅一個負面情況嘅問題，希望減少到嗰個負面情緒啦，減少到更加多嘅悲劇發生啦。我哋透過運動去到減少到人口老化問題啦，而且減少到醫療負擔啦，呢一個就係我哋個會好想做嘅一樣嘢。咁由於我哋個會係非常之新嘅，係1年都未有啦，咁啊希望都係透過多啲活動同埋宣傳。有時間我係呢個會嘅負責人，我叫阿康啦。咁去到拍多啲片，去到令到大家可以了解到即係冇情緒病嘅，咁啊了解到自己可能透過一啲好習慣，盡量去到 keep 住，就有啲正能量。可以為身邊嘅人打到氣啊，或者自己建立翻啲好嘅social network 啊，咁啊保持住咯，就唔好突然間喺睇到坊間，我哋一開手機睇到啲討論區啊，睇到發放嘅信息全部負面，咁啊大鑊啦！自己諗見到啲字眼都諗埋一邊，咁又係大鑊啦，係咪先？咁所以我哋要減少盡量用嘅手機嘅習慣，用手機可以，但係就減少睇一啲負面嘅新聞啊，或者係討論區啊，討論區更加要少上啦，係啦。咁我哋冇辦法啦，我係咁啱，我係都要透過呢啲新聞去到分享俾大家，點解會有呢件事？我哋分析下佢背後。而有啲咩方法去到改善下大家，趁未有呢件事之前，我哋可以盡量預防。咁呢個就係唯一我可以做嘅嘢啦。咁所以我都要分享翻呢啲咁不幸嘅消息俾大家聽啦。咁
你話字眼上嘅，大家都盡量唔好睇啦，希望保持到呢啲咁嘅習慣。咁去到我哋嗱係可伯嗰件事啦，你見到其實佢都係俾好想有人關注，咁啱就係何太好關注佢，俾湯佢飲，佢就不惜一切，就第一時間就結婚，就話要斷絕嗰啲乜嘢子女關係。咁佢啲子女後生嗰輩唔係傻噶嘛，係咪先？明眼人都睇到人哋有啲乜嘢目的㗎啦，係咪先？但係無奈可能其實佢哋可能關係本身都唔差㗎，佢哋都有聚會嘅。可能就係子女關注你身邊另外一半少咗咯，係啦，即係少啊，即係因為人大個咗，人自己都會有另外一方面嘅路去行啦，咁所以咧就少咗你屋企人啦。其實屋企人湊小朋友係花好多時間㗎，基本上佢湊大一個小朋友係即係大家嘅父母湊大一個小朋友係要花好多時間去到陪伴啊，同埋去到陪住佢走，令到佢成長啦。咁所以大家其實有時間都多啲陪翻大家嘅屋企人，關注多啲。其實最緊要係關懷，最緊要關懷佢哋，即係鼓勵多啲佢行出第一步嘅習慣。咁所以我哋依家個會咧都係有一個服務咧，就係上門幫大家老人家、大家父母去到做少少嘅體適能服務啦。咁係啦，都市人忙唔緊要啊，咁咪交俾我哋做咯。即係你一係就可以叫佢多啲去 join 一啲正常嘅活動，可能太極班、水中健體班呢啲慢嘅節奏就適合老人家，穩定同埋有少少帶氧嘅運動加落去。sorry， 咁咧同埋咧就訓練多啲係要用腦嘅，就防止腦退化。keep 住個腦要轉嘅，問多啲佢問題，咁呢啲都係我哋年輕人第一步應該要做嘅嘢啦，同埋一定要做少少都要做，千祈唔好唔做，因為少少呢啲咁樣嘅嘢呢，你可以建立一啲好好，你長遠做已經係變咗一件好好嘅事啊，因為你 keep 住做，即係你一日做5下掌上壓，成日講啦，唔做運動唔緊要，一日做5下掌上壓，要維持可能1年嘅。你每日 keep 住5下掌上壓，可能都已經係有少少成果喺度啦。因為你會5下之後，你會覺得自己原來可以做到6下，第日可能可以做到7下。呢啲係靠少少去到加上去嘅，就唔係我一日要做20下掌上壓，第日唔做，跟住隔咗成半個月就做40下掌上壓，冇可能嘅，即係會鍛鍊唔到嘅。你停一停，再突然間我又要爆發上去，又停好耐。冇可能啦，一定係要靠持之以恆嘅少少運動習慣，先至會有效果出到嚟。咁所以咧，趁依家都可以分享俾大家多少少呢啲資訊啦。咁你話除咗呢啲問題啦，咁去到傾偈啊，咁我哋年輕人可以點樣可以即係多啲同父母啊，或者年長嗰輩傾偈啦，一定係要傾心事，了解多啲佢本身個人啦。如果本身我哋有或者我哋有唔開心，一定係要靠朋友分享。但係呢，就唔係透過飲酒啊，或者出到去，都係可能要透過一啲正常嘅渠道，例如玩音樂啦都得嘅，跳舞都得嘅。呢啲咁樣嘅表達情感，呢啲方法畫畫啊，呢啲咁樣就會好好多咯。係啦，就會好好多嘅。咁就希望就係今集呢，就係都想同大家講呢一啲以上呢一啲咁嘅問題出現咗。咁啊透過呢啲事件啦，係咪特別？所以大家都要關注下大家父母人口老化問題啊，周圍隔離左右，咁好正常嘅。都市人個個一出街都已經係講緊點樣揾錢㗎啦，點樣可以財務自由唔使做㗎啦。其實都係嗰句啦，你財務自由唔使做，你而家揾錢就係想財務自由，係咪？你而家咁搏晒揾錢，但係其實係由細到大植入咗俾你聽，揾錢係好緊要，但係其實生活健康都好緊要嘅。大家好似忽視咗生活健康，咁年輕嗰一輩依家好興啦，247做 gym 啦，嗰啲係，所以其實247都可以係好好嘅鼓勵翻年輕人。或者我哋叫做中年
再係啦，中年嘅年紀又可以做翻 gym，因為要體態啊嘛。大家一落翻247嗰度嗰個 gym room 嗰度就會即係見到隔離左右舉緊嘢，你自然好自然就會舉緊嘢，因為你去到嗰個環境，你隔離左右做緊嗰樣嘢，你自己都會做緊嗰樣嘢。呢一啲就係好正常嘅影響力啦。係啦，所以我成日都話點解會要建立一啲好好嘅習慣。你隔離左右必然都係呢啲咁嘅人，你就會係呢啲人。你隔離左右正念嘅，一杯水你得半杯，一杯水有一半，你睇到嘅係仲有一半，定係你睇到係冇咗一半？咁你就要可能去群啲即係你可能身邊嘅人就要睇到話唔緊要，我哋仲有一半可以用可以飲嘅，就唔會你去到另外一半就話哎呀死啦，冇咗嗰一半水㗎啦，我哋咁樣，咁你就要去到扭轉翻佢啦。唔緊要，我哋仲有一半。呢啲咁嘅影響力咧，就係要靠大家去到一少持之以恆嘅一個習慣啦。咁就可以令到成個社會啊，咁你必然係要社會氣氛好，你自然諗嘅嘢就會好啊嘛。唔會社會氣氛差，你諗嘅嘢會好噶嘛，係咪？咁所以就係希望呢一集咧就可以分享到俾大家聽。嗱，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我哋啲社交平台，係啦。咁我呢一個係我方便我唔出樣，我先用呢一個 Apps 係去到同大家分享少少資訊嘅啫，係啦。咁如果大家朋友有興趣咧，可以follow 埋我哋其他嘅平台，係啦。咁希望有更加多嘅運動班、免費嘅運動資訊班啦，例如水中健體啊，有社工陪你行路散心啊，呢啲咁樣咧都可以，即係最主要係 gather 到你一出席 gather 到嗰班人，起碼大家都係好正面嘅。有咩困難可以同大家 share。咁回翻嚟嘅 feedback 咧，大家希望都係用正面去到支持你解決問題，就唔會係一路負面嘅。可以講埋啦。咁點解咧？負面即係你例如有啲 case 咧，係可能佢身邊朋友都係負面嘅。咁你講完之後，佢都係俾翻啲負面嘅你去到做嘅，係咪？即係或者幫唔到你手嘅，咁你都解決唔到問題啊！不過你起碼知道自己有問題嘅時候，你係揾到隔離左右去到傾要放鬆啦，要講嘢俾人聽啦，一定要講嘢俾人聽啊！因為一定要揾個人去到傾 share 你本身嘅內心啊！所以啱啱都講啦，畫畫、跳舞啊，或者係唱歌啊，呢啲都係可以抒發情感嘅一啲環節啦。之後再自己有時間嘅，可能加入啲冥想，自己閉目養神，一陣間喺大自然喎，千祈唔好喺市區喎，咁可以靜心啦。呢啲都係我哋嚟緊坊間比較 hit 嘅一啲運動，去到解決情緒嘅問題啦。係啦，咁多謝大家收聽啦，今日係去到呢度，多謝晒。